你的狼。你係咪想睇相啊？要睇幾多張？睇幾多張？一二三。你使唔使同爸爸講唔該，叫爸爸攞落嚟？你講唔該爸爸啦。唔該爸爸。好。你講多次唔該爸爸咁樣咯。望住佢講。咁爸爸攞上啦喎，好唔好？好。你同爸爸加油先。加油！企起身講，黐埋牆。點樣加油？加油！哇咁樣。好啦，你試下跳高睇下夠唔夠高？好明顯唔夠高係唔係？咁你同爸爸加多次油啦。好啦，咁爸爸去攞相啦。攞相。哇！呢啲相好似全部都係朗朗噶喎，係唔係？係。你要唔要啲相？要啲相咁你去邊度睇？上床睇，咁你上床先啦。好，瞓低，碌2個圈嚟睇下。好，企起身。呢啲相邊個幫你影嘅？邊個影嘅？爸爸影。爸爸影噶。好啦，個爸爸俾你睇啦。你講唔該先啦。望住呢度講。唔係咁樣講。唔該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